報販業界早前舉行記者會，發佈調查結果顯示，近90%嘅受訪報販對先導計劃完全唔知情。香港報販協會主席林長富就強調，報攤、士多等細嘅零售點先至係白牌煙最大嘅衝擊點。當我哋知道政府推出呢個先導計劃呢，我哋好主動咁咧要求我哋報販呢都被邀請去參加呢個先導計劃嘅。受邀請測試嘅檔口，基本上佢哋第一個階段呢就係呢啲集團式嘅連鎖嚟嘅。第二個階段呢，佢就話會邀請呢多幾個區，同埋會邀請埋我哋呢啲報販嘅零售點嘅。但係直至到呢個計劃完咗呢，其實我哋協會啊或者我哋啲業界呢都未正式被邀請過嘅。